一個朱文印嘅方章。唔好講佢印文字，成個印嘅風格望落去係乜嘢嘅風格？圖案係形容，我講嘅係佢個學派嘅風格。嶺南係畫。邊位篆刻家嘅風格？邊個？大膽啲講出嚟，錯咗唔使打嘅，只多俾我升兩班啫嘛。係黃幕府。幕府嘅風格。係要有時要真係要睇一睇佢。呢啲全部都係講咩？呢個係絕對黃幕府嘅風格，史太公黃幕府嘅風格啊！一層不直，一層不染咪咯。同埋邊欄嘅白位距離咧係好窄啊！留意呢兩個地方啊！咁通常嘅一般嘅印章咧，邊欄嘅白位係闊大概一條線喺度嘅，啊佢嗰係黐得好密嘅，同邊欄嗰個白位嗰個距離係好埋，黐得好密。有時好似好輕輕一刀落去咧就算㗎啦。今日嗰一層不染。所以佢呢個係佢嘅特色之一。亦都係啦，啊線條係成直線、起角、曲線三樣嘢要構成。問題咧就係佢個白位同朱位佈置，同埋佢嘅曲線運用。啊，咁呢度咧佢呢個印章咧曲線位較少，亦都係冇乜出人意表嘅變化。咁但係咧整個印章嚟講咧係黃幕府嘅風格。冰聯雪確，我都睇唔到呢個冰。冰字大家會睇到個咩字？好似係一個大字出嚟喎。呢個咧，呢個印章咧講過啦，幕府嘅印章咧喺線條表現嗰度咧係好多時咧要慢慢睇、慢慢欣賞。冰字算書就係咁樣，啲水結咗冰啊，層啦。咁佢咧亦同樣係，但係問題咧，佢係有少少突咗出嚟，因為要就翻個聯字嗰個位咧，所以將佢逼得好貼。星期一。星期二咧，個聯字嗰個言部頭嗰兩橫見唔見到係拉得好長？將兩橫拉長咗，然後先至做中間嘅位，兩個挑絲邊喺嗰邊。有趣嘅地方咧〜
借咗筆睇唔睇到？借咗筆俾個小山字係借咗兩個條子邊嘅其中一筆。眼就窄，咁你個位咧就會闊咗，白位亦都靚咗。同樣咧，望落去咧，亦都好得意，係嘛？好似三個山擺埋一齊。冰亂雪鶴，鶴字土字咧，將佢擺埋喺右部嗰個中間位，成個字咧，佢應該係喺下邊嘅。楷書嚟講嚇，佢應該係下邊，但係佢將佢擺咗喺右邊嗰個啱邊嚟咧，個右字要咁樣寫啊嘛。咁呢度係咪剩咗一個空白位出嚟？咁如果你再寫埋隔離，跟住個土字擺喺下邊嘅時候咧，成個位就壓到咧好密㗎啦，係嘛？咁佢將個土部就擺咗喺呢一度，就成個印章攞個位咧係寬闊咗好多。老師個確字點解？啊，確字係山谷。巒咧係一個一個嘅山嶺，一排咁樣過嚇。咁呢張一望肯定，如果你寫畫咧，呢度一定係寫冬天雪景嘅畫嚟㗎啦。啊，冰亂。老師人講下個冰字，冰字咁樣，講咗。係啊，好簡單嘅。咁唔簡單啦，冰字就咁簡單㗎啦。咁佢動中間動一動咧，中間動一動嘅可能咧，佢係攞分寫字嗰陣時落筆之後，即係原本都係咁嘅。佢應該再壓分上去嘅時候咧，你咪變咗好似呢度黐埋咗。咁呢個咧就係部首同筆畫之間嗰個位置經營嘅一個方法。咁我哋好多時都會遇到呢啲咁嘅印章㗎，擺左擺右啊，個頭擺咗落去左邊，兩腳擺咗去右邊啊。咁一個好標準嘅羅幕府風格嘅印章。再到下邊兩個孫長壽啦，張孔老師嘅字用印啊，呢個係一個吉祥嘅字用印。靈孫長壽，再到隔離。又問多一次啊！呢個係乜嘢風格嘅人？靈孫過目你唔好話俾我聽又唔記得啊！都係幕府嘅風格所以咧我亦都同大家提過，幕府係影響咧師公同老師同我咧非常之大。亦都正因為佢嗰個做印嗰個態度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學習嘅榜樣。即係起碼我一開始咧，就叫你搞到咧咁多叫出咁多嘅花神出嚟，佢只係叫你正正經經跟住從印看印去跟，自然咧你就會走出一條路出嚟。咁呢個係最根基嘅功夫。所以有時看印咧，我就望落去咧，唔好以為係好勁好簡
簡單嘅一樣印。佢望落去嗰個韻味咧，你係好難做到出嚟。因為你一下唔小心，最重要嗰一點你攞唔到嘅時候咧，你就好難搞到嗰個漢印嗰個味道出嚟。好簡單嘅12位就咁簡單，你攞唔到就攞唔到。因為我都記得我最初期係做呢個漢印嘅時候咧，翻去俾老師睇，老師一望之後咧，幾好，香味有味道，再刻一路刻咗幾十個之後啊，然後先至立到佢嗰個要點嚟。所以咧唔好睇佢係嘛，間一個12位出嚟啫咁，間個12位出嚟，但係做嗰個味道出嚟。平酸過目，咁之後換言之咧，你可以喺刻一個啲嘅咁章用喺邊度咧？用喺飛碟啦，你臨料啊有時係嘛，成本書臨完啦。咁咪抌咗個印落去咯，我都睇過啦，咁咁咪睇完本書，喺到書尾嗰度，你又可以填一個印喺度咁睇完一次填一個，睇完一次填一個，咁睇下填到幾多個出嚟。咁呢個印咧就咁樣嘅，幾得意。到另外一個長長地嗰個咧，平酸過目。就我哋講咗啦，平酸長壽，8位攞得好靚一個曲線嘅蒜紋，